糖醋排骨到底係先飛水啊，定係直接落鑊炒呢？我哋廣東嘅小朋友啊，都中意食糖醋排骨嘅。嗱，唔好話小朋友啦，我都由細食到大啊。今日就教你整返一道家庭版嘅糖醋排骨。嗱，花幾分鐘時間學識佢，整俾你屋企啲濕豆窿食。整出嚟嘅味道呢，唔會輸蝕出面嗰啲星級酒樓㗎，包你老公同埋細路仔都爭住嚟食啊！就連80歲冇牙嘅阿婆啊，都讚你係大廚嘅。如果你以前整出嚟嘅糖醋排骨呢，硬係又老又柴，仲硬邦邦，俾你屋企隻旺財佢都唔食啦。嗱，啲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又點會中意啊？今日呢，我就將星級酒樓大廚做糖醋排骨嘅一個秘訣，免費分享俾大家。等你喺屋企呢都可以整到香味濃郁、鮮嫩多汁嘅一個秘製糖醋排骨。嗱，呢條視頻可能會顛覆你過往幾廿年對糖醋排骨嘅一個認知。為咗避免以後你想對住嚟做嗰陣揾唔到我呢條視頻，你可以先點返個免費嘅小紅心同埋大拇指收藏起嚟，亦都可以轉發俾你身邊中意食糖醋排骨嘅屋企人同埋朋友。嗱，等大家一齊嚟學啊嘛。其實方法就好簡單嘅啫，有3個關鍵嘅步驟。嗱，你識打着個爐灶呢，你實會識做㗎啦。首先，第一個關鍵，新鮮嘅排骨呢，佢係唔使飛水嘅喎。你將佢斬成一件件容易入口嘅一個大細，清水裏面呢，擺1殼鹽、1殼生粉同埋啲排骨一齊浸佢20分鐘。嗱，淡鹽水呢，可以快速咁滲透入排骨裏面，洗出多餘嘅血水，然後生粉呢，就可以吸附排骨裏面嗰啲微細嘅污糟邋遢嘢同埋異味嘅，令啲排骨食起嚟更加之嫩口嘅。輕輕咁搓洗乾淨啲排骨。嗱，第2個關鍵嚟啦，呢個係糖醋排骨好食嘅關鍵嚟嘅。洗好咗嘅排骨濾乾啲水分，一陣落鑊炒嗰陣呢，就唔會啲油彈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啦。熱鑊熱油，落排骨煎到佢白面金黃焦香之後呢，加入薑蔥、八角、香葉，再放一包我哋呢個星級酒樓都喺度用緊嘅秘製糖醋汁。呢個酸甜比例真係好緊要㗎。自己調，怕太甜或者又怕太酸嘅，咁我哋呢個比例呢，就啱好啦。1斤排骨就配1包呢個糖醋汁啱好㗎啦，其他乜嘢配料都唔使再俾啦。第3個關鍵，炒均勻之後呢，倒入滾水一定要滾水沒過啲排骨，然後冚返個蓋，細火慢慢燜佢30分鐘，直至到啲醬汁變到濃稠。趁住啲糖醋排骨仲喺度燜緊呢，我就同大家科普一個小知識。我哋喺做糖醋排骨呢啲咁嘅菜式嗰陣一定要用不粘鑊如果唔係到時真係洗鑊洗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哇！眨下眼，好靚仔嘅糖醋排骨呢就燜好咗啦。關鍵係在於呢一個糖醋汁係經過我哋酒樓無數客戶好評嘅，出面好多嗰啲飯店酒樓都喺度用緊我哋呢個㗎，調出嚟嘅一個黃金比例。好多客戶嚟到我哋店裏面食過我哋啲糖醋排骨之後呢，都要打包返3-5包呢個糖醋汁返屋企嘅。哪怕你從來都冇入過廚房自己喺屋企簡簡單單就可以做得到色香味俱全，好食到停唔到嘴嘅一個秘製糖醋排骨。想食我哋星級酒樓同款味道嘅糖醋排骨，可以點開我左下角頭像，下面有個櫥窗我哋呢個糖醋汁擺咗喺裏面俾你㗎啦，唔使出門都可以品嚐得到嘅美味嗱，帶返幾包返屋企整俾你屋企啲濕豆窿食啦。